加辛味甘就係俾高鉀蘋果害咗好多果園，老化好犀利，老化十分犀利。鉀肥運輸糖分，佢會俾呢棵樹嘅有機酸固定形成木質素，木質化先會老化。鉀肥用得越多，呢棵樹就老化得越快。鉀肥運輸多咗啦，維管束一定係老化，糖分一定淤堵，就會造成維管淤堵。呢棵樹會老化，會弱化，會衰退。所以高鉀蘋果害咗好多果園，害咗好多人。但係你話高氮蘋果可以間接性膨，都唔係話直接去膨嘅添。因為佢氮肥落到去，佢要分解成氨基酸，先可以合成蛋白質，先可以合成細胞。合成咗細胞靠咩嚟膨大細胞啊？靠葉片嘅光合作用產生嘅碳水化合物先可以去填充，先可以見到大。所以喺落雨天嘅時候，你見唔到果仔大。但係咧出太陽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日日都大。點解啊？有光合作用，有碳水化合物嘅產生，佢就會大。所以最終蘋果係靠呢棵樹去完成嘅，唔係靠你補幾多肥去完成嘅。大家唔好搞錯咗。我哋人類去用嘅係輔助，唔係主要嘅。主要係呢棵樹，佢要合成得到碳水化合物，先可以蘋果，先可以長樹，先可以養根。所以唔好再去爭論氮蘋果、鉀蘋果還是咩蘋果，就要靠葉生產嘅碳水化合物先可以蘋果。呢個咩專家都反駁唔到老官嘅。呢個係最符合自然嘅。你去翻40-50年個時候，大家都冇複合肥嘅時候，啲果咪大大隻，咪有鬼死咁甜好食，係咪咁嘅原因？所以唔使爭論呢個問題㗎啦。一定係增強葉面嘅光合作用，先可以使到嘅蘋果，使到佢有風味，使到口感好。